無啦啦今日去蒲台島坐呢架船。OK。係嘛？而家唔係扣4蚊啊？啲船期有啲奇怪咁啊，唔嚟都嚟咗啦，去行個圈啦。但係我走嗰陣時咧，6點鐘個天應該未黑㗎噃。如果要等散場要到10點。呢個係啱啱經過咗中坎角赤柱嗰邊，過赤柱先係到蒲台島。幾好天氣㗎，其實。赤柱嗰邊嚟啦。先咧就喺嗰邊過嚟嘅，香港就喺嗰邊。天后蛋，係咯，好喎，8千幾度嘅喎，手錶得多，冇人接單。有啲國際賽事喎，有啲 tasty 啊。对，这边还是不错的。看风景。真係有啲古色古香喎啲樓。佛像都冇人住。聽日先出嚟啦。好啊好啊。邊係出曬嘅邊頭車隊啫。好跟住係鄭國民先生係我哋係班長。多謝。好，鄭多士將繼續係我哋監察。天后北十二區。活出天地一齊豪氣勇。
一路國旗嘅管理。我也辛苦啦，我夫人你真包喎。係啊，呢啲經驗我真係打唔掂啦，我做啲嘢又。又蚊嘅嗰啲蚊咬我。走啦！依家啲人都係爬住木船去走。睇戲啊！排練嚟應該係。上山皇冠日平，棺材石燈塔。點解要嚟咧？因為嗰個棚咧係幾日嘅咋，佢搭咧搭咗幾日，成個禮拜做戲咧又做幾日，跟住就冇，一年就係得嗰幾日。
想嚟咗好耐嘅。啊！哇！點解高爾咁冇太陽入太陽死人？呢度都仲聽到啲大氣聲。喂，走上多少少。快到嘅，上到山頂嚟。我影翻落下邊。都俾人開咗條路嘅。哇！好鬼熱啦，唔再行啦，差唔多啦，今日。我而家行翻落去啊！嘿，落快到嘅。先望到地嗰度嘅，好多散石，白晒散石。粉紅升幅啊！係啊，真㗎，真㗎，都好危險啊，其實。出晒人，之前執到乜鬼嘢，幾次好多女仔。係咩？但係我又唔知佢點解，你點會知道有人病嘅？有人咧，佢追嘢。呢間明記海鮮酒家話執笠喎，記住佢電話睇下，遲啲 book 唔 book 到位啦，92179803，希望佢繼續維持啦。走啦！嘅旅程完成啦，走翻沿道行去搭船。係咯，中間嗰個沙灘。生船。下次我哋再嚟啦。好。
可以嘅，上邊船啊。落船先拍卡。唔該。